YouTube 文佩玲英語 Jacqueline 文佩玲1964年3月15日昵稱文文1986年參加第5屆新秀歌代嗰陣時咯。係啦，好多人都去，係啦。係因為嗰陣時咧，咁啱我爹哋其實咧係做大戲又做話劇嘅，咁佢嗰時喺啟德做話劇嘅，咁我成日跟佢去睇佢做話劇，好笑咁樣去。咁跟住有一次咧咁啱即係放暑假啦，咁我爹哋就問我：喂，有冇興趣？因為我成日喺屋企咧開住個唱盤唱歌㗎嘛，咁我爸爸就話：不如你試下玩下啦咁樣。咁我話：咦？都好喎，咁我都覺得自己幾大膽嘅，企到台都唔驚咯。幾多歲啊？嗱，其實呢隻 CD 咧係其實我早2年咧自己玩嘅一首，有2首歌嘅。咁一首咧就係有啲圓嘅歌，即係其實一啲佛教嘅理念嘅歌嚟嘅嚇，咁其實活在當下啦。咁另外一隻咧就係我一個好朋友啊黃佩良嘅一首寫詞。咁但係呢首歌咧其實係一首好舊嘅歌，其實我都唔知我出世未。我諗我真係其實可能未出世啊，因為好多年前。咁我就改編咗佢，填咗啲新詞落去，咁就唱翻呢首歌。咁我就玩嘅啫，純粹係。咁但係我就覺得。重新影片播放器，重新按鈕，已選擇主頁按鈕，重新播放按鈕，上午7點10分。